開年之後咧，今日嚟到裕豐名門咧，同大家推薦裕豐名門最新發售嘅26棟嘅產品嘅。咁啊，裕豐名門呢個樓盤咧，如果話熟悉坦洲樓市嘅朋友都應該聽過呢個名嚇。裕豐名門從開售到而家已經超過咗10年嘅時間，咁係一個大家都比較熟悉嘅樓盤之一啦。咁裕豐名門嗰啲樓盤咧，經過10年發展之後咧，而家賣嘅全部都係現樓嚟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全部嘅外立面都已經係整好晒嘅。而家只需要做好內部裝修就已經可以交樓噶啦。咁呢一座咧係而家發售啦，今年年尾可以收樓嘅，都係個現樓交付嘅單位嚇。咁啊，開年之後咧，坦洲嗰啲新盤咧都陸續有加推新產品。咁而家嘅裕豐名門咧就推咗新嘅26棟啦。咁隔離嘅日進半島咧亦都推咗新貨嘅。咁啊，今日咧就我第一時間咧就嚟到現場咧，同大家去了解下今次推嘅新貨裏邊咧有咩驚喜嘅。咁啊，今次裕豐名門推嘅新貨咧就有一個而家喺市面上面比較受歡迎嘅積啦，89平可以做到3房2廁嘅一個單位。咁呢個單位我實地考察過咧，佢有啲驚喜地方可以俾到大家嘅。咁而家咧，我哋上現場去睇下呢個單位嘅實際情況。咁而家我哋上到嚟26棟嘅10樓嘅樣板房現場啦。咁啊，26棟咧都係裕豐名門用開嘅兩梯4戶嘅設計。咁向南嘅兩戶咧就係107方嘅3房同埋4房單位嘅。咁啊呢個咧係裕豐名門嘅常規戶型咧就冇乜特別嘅，同之前推嗰啲棟數咧係一樣嘅設計。咁特色嘅部分咧就係呢邊嘅兩戶啦。一個係88平方嘅3房2廁。係今次最有驚喜、最搶眼嘅最實用嘅戶型啦。另外一個就係呢邊嘅109平方嘅橫廳4房，都係一個實用嘅戶型嚟嘅。咁我哋入去裏邊詳細睇下裏邊嘅間隔啦。咁而家我哋嚟睇今次26棟推嘅最有驚喜一個89平嘅單位嚇。咁啊入口位置咧，呢度係一間細房嚟嘅。呢個細房咧，我哋都係有一個景觀窗嘅，呢個細房景觀都係冇遮擋嘅。呢間房入嚟嘅位置咧，而家呢個創意嘅樣板房咧，做一個玻璃牆啦。我哋交樓嗰陣時，呢度係一個實牆嚟嘅。其實呢個位咧，入唔口嗰個位咧，可以做嗰個鞋櫃嘅位置嘅嚇，即係入唔口嗰個位置，即係呢個位可以褪入啲做翻個鞋櫃。咁入到嚟客廳位置咧，就係呢個單位最大嘅賣點啦。所以第一樣就南北通先啦，前後陽台南北通。咁而家嗰個創意時尚單位咧，就將嗰個陽台同埋嗰個客廳就並埋一齊咧，做一個一體廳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位。咁啊，而家呢個26座咧係裕豐名門成個小區嘅最單邊位啦。咁而且我哋前面望出去咧，前面都係啲民居啦。咁變到佢嗰個對面啲樓都係比較矮嘅，所以變到呢個單位而家我哋喺10樓啦，都冇乜遮擋啦。如果話你揀高層少少咧，嗰個視野會更加開揚，可以望到出邊嘅我哋珠海方向嘅山景嚇。我哋睇完嗰個客廳之後咧，翻到嚟再睇下廚房飯廳嘅位置。咁呢個廚房咧，嗰個因為88平咧個廚房咧佢嘅面積唔算大嘅，但係都勝在咧光猛，有個採光窗。喺廚房同埋個飯廳出邊咧，一樣有一個生活陽台啦。咁呢個陽台咧，因為成個單邊位咧，咁佢陽台嘅景觀都可以嘅，都係相對開揚嘅。而家我哋過到嚟咧，睇下呢個客房位置。客房一樣同個廳嘅景觀一樣啦，都係望坦洲出邊嘅景觀啦，都係冇遮擋啦嚇。公共洗手間呢度嘅公共洗手間啱啱夠用，
都係常規嘅設計啦，一排過3件套。主人房咧就雖然88平做3房2廁咧，主人房景觀同埋客廳景觀一樣啦，都係好開揚冇遮擋之餘咧，佢最大驚喜就係呢個位。佢88平做到咧有套房之餘咧，呢度有個衣帽間嘅位置嚇，衣帽間而且呢度比較闊落，仲有一個南北通嘅通風採光窗嘅。咁我哋嚟翻呢度再睇下呢個主人房嘅景觀。實際上呢個88平嘅呢個開積呢個面積數嘅單位咧，喺坦洲目前市場上面咧就有3個屋苑都有賣緊嘅。其中一個就嘉景康城都有一個88平嘅3房2廁啦。咁國際花城一樣有一個88平嘅可以做到3房2廁嘅單位。咁3個開發商都同樣嘅面積數咧，都係比較實用。咁其實如果話怡豐名門咧，同另外嗰2個開發商嚟比咧，咁呢個單位佢最大嘅優勢就係成個小區嘅單邊通風採光理想，同埋個視野咧係3個開發商當中佢嘅視野係怡豐名門咧，可以講佢嘅呢個88平咧，佢視野係有優勢嘅。咁根據以往嘅市場嘅反饋咧，呢啲89平嘅3房2廁單位咧，喺市場當中都係比較受歡迎嘅。因為佢比較實用啦，咁喺好多樓盤裏邊咧，譬如舊積裏邊咧，80幾平只係做到2房啦，咁而家做到3房2廁啦，而且南北對流啦，再加埋佢嗰個南北通之後咧，佢嗰個視野比較開闊啦。咁而家怡豐名門咧呢個單位嘅總價咧係120萬左右嘅，咁價錢咧就視乎樓層嘅高低有上落啦。咁我相信咧呢個樓盤呢個單位咧喺跟住落嚟嘅市場當中咧，今日跟住落嚟嘅開春之後嘅暑融春咧，呢個單位應該係比較搶手嘅。咁而家我哋開始嚟參觀呢個109方嘅橫廳戶型。佢呢個單位咧入嚟咧就前面有個細房嘅，呢個細房咧我哋睇下個景觀。呢間房面積雖然細咧，但係佢個景觀都係冇遮擋嘅啊。咁而家我哋出到嚟睇下個客廳位置咧，咁呢2年咧喺市面上邊咧橫廳嘅戶型咧都比較受歡迎。咁最主要原因就係橫廳咧佢少咗房間中間嘅啲走廊嘅位置浪費啦，同埋個廳飯廳客廳一睇咧顯得個廳比較大嘅。咁呢個橫廳咧佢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呢間嘅陽台比較大。我哋可以睇下個陽台咧，由頭到尾差唔多有8米長嗰個陽台嚇。呢個單位佢嗰個廳係向南嘅。不過咧，如果話呢個單位，如果話我要談一樣嘢就係咧，如果作為港澳嘅客戶嚟講咧，都比較中意開陽嘅單位。但係呢個單位客廳佢南邊嗰個陽台咧，嗰個視野咧係有啲困局嘅啊。呢個呢一樣嘢咧，可能係啲如果話你追求開陽單位咧，呢個嘅南邊稍為舒適啲。咁我哋講嚟睇翻呢邊咧，呢個單位南邊個景觀差啲啦，但係佢個北面咧都係好開陽嘅。我哋見到呢間都係一個細房咧，佢嗰個景觀一樣係冇遮擋嘅。咁公共洗手間就冇乜特別啦，都係一排過3件套嘅配置啦。呢間細房一樣咧，個面積間房面積唔算大啦，但係佢嗰個景觀都係比較開揚。我哋最後過翻嚟睇翻主人房嘅位置。主人房咧係個窗都係向南啦，個景觀一樣咧，同個廳個景觀一樣啦，都係稍微舒適啲。不過咧呢啲橫廳嘅戶型係主打一個實用啦，109平方，講緊做到4房2廁大廳咁所以佢任何嘅產品都有佢嘅優勢同埋佢嘅不足地方。而家我哋入嚟睇下呢個單位109平方4房嘅廚房嚇，咁實說咧呢個廚房嘅面積就唔算大嘅，
佢嘅用嘅空間唔算大嘅，不過佈局比較合理啦，乾濕分區比較合理啦，同埋咧開發商呢個單位之所以能夠實用咧，就因為佢用咗好多嘅陣數面積，譬如呢度咧，佢原先呢個位佈建係一個陽台嘅，咁啊裝修嗰陣時咧，開發商交付嗰陣時咧，將個陽台同廚房並埋一齊咧，就將嗰個空間擴大。同埋呢個位最大嘅優勢就係呢間廚房咧，佢嘅光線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有一個好大嘅 U 型嘅玻璃窗啦。咁啊呢個廚房佢視野開闊啦，光線好啦，咁可以咁樣講咧，喺呢個廚房煮飯咧，咁呢度係一個一種享受嚟嘅。咁呢個橫廳單位咧，佢嘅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實用，109平方有4房，2個廁所同埋一個大陽台。咁當然啦，佢景觀雖然私事啲，但係如果話追求性價比高同埋嗰個實用性嘅朋友咧，呢個單位都係可以考慮嘅。